各位大大小小嘅朋友，我謹代表清水灣鄉村俱樂部歡迎大家喺今日一個雖然講唔到係天朗氣清，但係如果相對翻過去嗰幾日又落雨又凍又大風嘅時候呢，今日天氣真係非常之好啦。尤其是陣間有200幾位朋友將要跑步嘅時候呢，我諗一定好開心今日咁嘅天氣㗎啦。咁啊，今年咧係第2次清水灣鄉村俱樂部同埋心情行動籌辦嘅跑步同埋跑同埋行嘅一個籌款活動。心情行動咧就喺20幾年前大姐明推動之下，就一路發展落嚟，幫咗好多喺情緒支援有需要嘅人士。同樣差唔多時候都係20幾年前，有另外一個行動，就係清水灣鄉村俱樂部嘅走入社群計劃。走入社群唔係一個口號嚟嘅，係我哋嘅信念、我哋嘅使命，同埋呢20幾年嚟身體力行嘅行動嚟嘅。我哋用我哋球會招待我哋區內嘅學生啦，同埋老人家嚟到有啲餐飲嘅服務啦，有參觀啦，同埋有體育康樂嘅活動。更加亦都係啦，好似今日咁啦，支持慈善機構喺度籌辦籌款嘅活動。我哋今日清水灣唔係淨係借個場出嚟嘅，我哋係同心情行動同心同行，同大家一齊去支援情緒上有需要嘅人士。我哋嘅目標其實好簡單，就係透過運動保持正向嘅情緒，同時咧為慈善出一分力。心情行動咧一直支持提供熱線同埋輔導服務，支援情緒病患者。我哋亦透過好多不同嘅多元化嘅教育活動，去傳播正能量同埋情緒健康嘅正確嘅知識。